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我真係只係攞嚟睇下㗎咋，一唔小心隻手一滑就跌斷咗啦。但係新買噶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呢支筆好貴㗎。唔緊要啦，算啦，冇所謂啦。但係你喺度嬲緊喎，對唔住啊！我冇啊，你係嬲緊啊！我冇嬲啊！小公主，我冇嬲，我真係冇嬲，我真係冇嬲啊！我返嚟啦！啊，小公主，媽媽今日買咗好食嘅甜品，你一定會鍾意嘅，快啲去食啦！我知道啦。吓！我嘅蛋糕啊！咦，係媽媽叫我食嘅？媽媽買嘅布甸放咗入雪櫃啊！咁呢個係同學做俾我噶，我仲特登留返，打算慢慢食噶。啊？對唔住啊！哥哥，啊？唉，食咗就算啦。咦，哥哥你唔嬲啦？嬲噶，答得真係快啊！橫掂冇咗都冇咗啦，失望之後仲要嬲，嬲啊好攰噶，之後又搞到大家唔開心，邊人咁蠢噶？嬲呢種事維持5秒就夠啦，係咁，快啲食媽媽買返嚟嘅布甸啦！小公主，尋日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你仲嬲啊？係啊，而家仲嬲噶。啊？不過如果你請我食呢啲嘢，我就原諒你啦。送俾你啊，送俾你啊，全部俾晒你啊！仲有呢啲啊，仲有呢啲啊！咁樣我會好肥噶喎。唔會，只要你唔嬲就得噶啦。只要你唔嬲，乜嘢都得噶。真嘅？唔嬲啦。嬲真係好攰噶，搞到大家都唔開心，太蠢啦！嬲呢種事維持5秒就夠啦。係咁，我哋一齊食啊！